為何深夜總是我？今次介紹下最近北上 Encore 率超高嘅大排檔，咪講笑，幾夜都去得㗎，因為佢開到凌晨3點鐘。廣式燒烤超勁鑊氣，即點即整，配料炒法調味都啱晒香港人口味啊！難怪係16年嚟老牌燒烤店，終於明點解係老店排隊皇帝位會咁屹立不倒啦！唔講咁多啦，開始啦喂！呢間店2層高，出面都排晒台，坐滿晒人啊！嚟大排檔就係食嗰份人情味，人間煙火，唔執輸當然就係叫晒啲招牌菜先啦！佢哋有自家海鮮魚腸，每日新鮮打撈到掂，絕對夠新鮮啊！招牌啫啫魷魚酥同埋豉汁花甲，超足料入味，傳統廣式整法，我包你實中意嘅。燒帶子超大隻，超重蒜香又多粉絲，都係12蚊隻。手掌咁大嘅炭燒生蠔，哇殼係勁辣手噶，肥美鮮甜都係15蚊隻咋。老闆力推蝦蟹砂鍋粥，超綿密超甜啊！跟住就係必點嘅避風塘炒蝦，擺盤超靚啊，金黃酥脆炒到連個蝦殼都食得噶，唔可以錯過嘅就係呢個招牌脆皮燒雞，超重炭火燒成，難怪咁香啦！皮脆肉嫩，望到都已經流晒口水啦！雞原汁原味，唔會有太多調味，勁多汁水，性價比超高啊！仲有各款各類型嘅烤串，個人私心推介功夫燒黃腳臘、燒脆肉玩腩、廣式飛機骨、鮮魚子，炭火再特製調味啊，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噶！餐廳最怕你去廚房種地，今次我仲同大家一齊入埋去睇下點解咁堅。唔講咁多啦 ，Let's go！ 哇，首先就梗係廚房大師傅嘅 show time 啦，一睇就知係重功底，係真功夫啊，真材實料啊，師傅。跟住呢，俾我睇到原來呢，佢係個炭火燒雞呢，係一個人咁高嘅熱爐嗰度，用炭火燒煮咗好長時間先出爐，所以呢，點解咁重炭火味咯？原隻入去就原隻上碟，你都咪講笑，咁多重功夫都只係58蚊隻咋，真係 pack 翻隻翻香港家餸，阿媽實好開心啊！到呢邊斬雞快靚正咁，望下我又流口水啦。其實呢，阿師傅啲刀工都真係幾堅噶，我真係睇切雞睇得太入神，我真係企足喺度全場睇啊，咪講笑。咁重鑊氣，原來係因為哇好勁喎，有料到。哇，所以咪話嚟大排檔一定係食呢啲人間煙火啊，鑊氣超重，難得入到嚟，當然要望下個賣相咁靚嘅避風塘點炒啦，偷下師啊嘛。我想講呢，真係超旺場，勁多人叫咯，我食過都知咩料嘅，下次你真係唔可以錯過啦。哇，不過咪講笑，廚房真係好熱，幾下我都想走翻出嚟啦。廚師呢份工呢，真係 respect 啦。降火當然係飲翻杯手打凍飲啦，仲有佢自家製嘅涼茶添。下次過開嚟，記住早啲嚟攞位試下啦。